呢度就係新街市啦。西瓜西瓜而家見到有客買緊西瓜。呢度呢個鋪頭好多人你呢度睇喺度買入邊好多款式可以揀歡迎大家翻返嚟到大街小巷頻道。各位如果喜歡呢個視頻嘅話，請分享親戚朋友，訂閱我頻道，多謝各位。今日係農曆12月25星期四，2026年，西歷係2月12號。各位而家我走緊呢條街呢，叫做新興街。咁而家我哋走緊呢條橫街咧，叫做紅塘街。咁而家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周文聯街。以前個舊名叫做總督坊街。咁我哋走到上呢個橫街咧，叫做陳英道街。喺度周文聯街見到有人家鋪頭賣啲過年嗰啲裝飾嘢。喺度好多鋪頭賣嗰啲過年啲裝飾嘢喺度人山人海嚟呢度咁樣嚟呢度睇買嘢喺度賣嗰啲過年嗰啲裝飾對聯同埋揮春見有賣裝飾嗰啲燈籠呢個時間個夜晚7點零8點鐘見喺街度好多人好多車呢度手邊有一間賣嗰啲過年啲佈置嗰啲嘢。喺度見到賣到好多嗰啲啲籮啲西啲用啲棉織出嚟織出嚟個手工都幾靚
喺度見到啊好多嗰啲人坐喺街邊嗰度咁樣等人家經過咁樣派飯派麵包咁樣各位咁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張子街。左手邊度好多賣嗰啲年貨賣啲糖賣啲餅賣瓜子同埋有包住一包魚包嗰啲嘢嗰啲係送俾人嘅嗰啲係啲仲有呢邊咧見有賣好多嗰啲生果。各位咁樣嘅樣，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麗江涌街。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繁盛府街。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後江街。後江街度有開花市，有賣嘢。呢度見呢度有一檔鋪頭係賣西瓜西瓜而家見到有客買緊西瓜。呢度見到人家賣碌柚咁樣過年啦，華人啦，好多都買西瓜碌柚好有意頭有啲人聽老前輩講西瓜買過年啦，有個意頭就係叫做冬呈低就有碌柚咧就係咩熱碌熱柚喺度又見到一檔賣西瓜哇！西瓜見到仲有好多喺度見到一檔賣西瓜西瓜好大都哇！喺度好多檔賣西瓜有啲高檔客嚟呢度睇
有一檔賣西瓜啲。喺後江街好熱鬧啊，好多人嚟呢度啊買嘢啊。喺度啊，見到一檔賣西瓜有黃皮嘅，黃色㗎嚇。喺度有見到人家賣碌柚啊嚇，見低喺嗰度啊，好多碌柚啊，有大有細啊。呢檔有賣碌柚，有賣西瓜，喺度好多車啊，喺度塞緊車。呢檔又賣碌柚，碌柚啊。買碌柚返去越碌越有過年華人好鍾意買啲西瓜碌柚啊，好意頭啊。喺度塞緊車啊。西瓜好多啊！喺度佢賣好多花喺度有見到賣辣椒啲細時辣椒時細細棵一棵賣3萬蚊。咁樣我哋走到呢個橫街咧，叫做明鳳街。喺後江街見到好多鋪頭有賣嘢㗎。我哋喺面前見到有條橋，條橋叫做後江橋。
喺度後江街咧，好多鋪頭賣啲家私，賣嗰啲啲木台，木凳、木床，有啲鋪頭又賣嗰啲梳化。呢邊都好多鋪頭賣嗰啲木椅木凳同埋梳化嘅。喺度見到好多人坐喺度有啲叔啲姨坐喺度等人家派飯派麵包。呢度好多鋪頭賣西瓜、碌柚。呢度有一檔賣西瓜、碌柚。包你哋嘅。呢度有啲鋪頭都有客，有啲鋪頭都好靜
呢個時候就係年尾啦，仲有幾日添又過年啦，今日睇農曆都25啦，所以好多人出到嚟呢度牛江街咁樣買生果，喺度賣好多嗰啲西瓜同埋碌柚㗎。呢度有檔店賣西瓜，但係有寫住刻住個西瓜入邊有刻住個字嗰個字叫做財喺度一辣都多鋪頭賣西瓜。喺度好熱鬧人山人海。見到啲檔就賣西瓜，賣碌柚。呢度就係新街市啦，夜晚個情形就係咁，仲有嗰邊咧，邊仲有賣呢個就係賣嗰啲年貨，賣嗰啲糖餅有支鋪頭優勢式啦。邊仲有呢度1、2間就賣。仲有呢度有賣嗰啲冰漿呢啲係我哋叫做
原文叫做賓蒸粽啊，入邊有放啲味道落去啊，而家越南嗰啲細路哥都中意食呢啲啊，喺度又見到人家賣嗰啲一樖二樖啲盆栽仔有啲人家買翻嚟啦，低喺地址嗰度因為佢唔係好大樖，可以低到地址公嗰度呢度好多鋪頭賣嗰啲係啲花有各種各樣嘅花但係呢啲係用膠整啲假花嚟整到好逼真各位咁樣嚟講呢條街咧叫做海上泥涌街以前個舊名叫做孔子大道哇！喺度好多鋪頭賣嗰啲燈喺過年啲裝飾燈見有大眼細眼哇！喺度好多人喺度好熱鬧見右手邊呢度賣好多佈置過年嘅佈置嗰啲嘢有賣揮春有賣祝福嗰啲對聯呢度呢個鋪頭好多人嚟呢度睇喺度買入邊好多款式可以揀呢度都幾間一欄都賣呢啲過年嘅佈置嘢呢度人山人海出到嚟呢度買嘢呢度都有人好多人嚟呢度睇咁樣去揀嘢有見賣啲燈籠同埋裝飾過年啲嘢喺度見埋好多嗰啲過年啲裝飾嘢好多客嚟到呢度睇就快過年啦，所以人家出嚟買嘢
喺度塞車啊，好多人出嚟呢度啊睇嘢買嘢，變成呢度啊好多車。哦，呢度幾多客啊！呢度而家客入去啊睇嘢買嘢。喺度好多客入去睇咁樣買嘢啊。哇！呢度人山人海啊！喺度賣好多裝飾過年嘅嘢。哇！今日真係多人啊！各位咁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條光復街。咁樣我哋走到橫街咧，叫做陳興道街。
喺度好多謝各位一直以來嘅支持。我哋視頻到呢度啦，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